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特希。我今日同大家玩下遊戲。我今日同大家玩下 Roblox。咁咧，今日咧我哋就玩死亡遊戲。今日同大家玩係再51區生存。咁啊，呢個係另一個版本遊戲嚟嘅。但係點解同我哋上集個影片咩事？咁啊佢係魷魚遊戲，但係佢同上集我哋拍嗰個一模一樣，只不過咧。我哋上集嗰個就係通石屋嚟，都係呢個一模一樣嘅房間，但係呢個魷魚遊戲嘅係咪真嘅？我睇下關我唔知，冇得關門啊？係咪冇得關門㗎？難道佢係假嘅？但係我哋以前玩嗰個上集遊戲都可以開喎。大家聽到一啲。聽到一啲聲音，呢度咧就係入口，係啦。咁遠方嗰度咧就係鬼門關啦嗰度。啲字我寫得唔係幾清楚啊，但係呢個門就關唔到啦，反而。我聽到。冇得關門㗎，原來。你估下呢個係邊個？好啦，我哋玩另一個遊戲啦。係，我今日拍兩個，講過請等等。好啦，我而家就玩呢個顏色戰鬥，即係好似攤石遊戲講過晒。呢個遊戲叫做顏色戰鬥，即係咧你見嗰個顏色，好似咁啊，戰顏色咁。係好似攤石遊戲咯，好似攤石遊戲。我哋就要包圍咧成個地方。你每加呢啲嘢就會加一個錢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你嘅數量，呢個數量。準備好啦，來嘛，可以了。咩升級呢隻？我可以升級㗎，再可以升級喎！我15K 夠錢，其實得。哇！嚇死我！炸彈及偷竊，所有人都有核彈，送禮俾我哋啊嘛！又挖出嚟。嗱，俾你一個題目，我這裏有多少呢啲啦？多少塊？大家可以估得出答案嗎？可以喺我個頻道嘅評論區裏面話俾我聽嘅。想戰過啊！想戰過係咪啊？但我真係有啲戰過。得我一個人咋？
30K，OK。好，咁你俾大家估下，我有呢度有幾多塊？大家可以睇出嚟嗎？可以睇出嚟嗎？如果你哋知道答案咧，可以喺嗰度咧準備嘅。警告：你已領取這個禮物，領取成兩個衝動機師。我要佔據呢度，我要將佢啲顏色全部佔據晒，統統消失。我要回到呢個顏色，哎呀哈哈！我要將佢嘅顏色全部回走晒，我先安心，我個心先會開心。顏色全部俾我佔據晒，我睇下呢個紅色有咩能力可以拯救我，你好似要向我呢個方向去咯。啊！佢如果佢知道咧，就係咁咯。我屌！唉，唔玩啦。今日到呢度，祝你哋選擇快樂，我哋下集拜拜。